最重要就係司機要揾到錢。啊，係啦，呢個重點啊！司機揾唔到錢，司機就係我哋唯一或者最重要其中一 part 嘅收入來源。我哋呢個行業。Hello，大家好，繼續歡迎收睇我哋論盡嘅頻道啊！咁啊，經過上次我一位 Uber 嘅司機咁啊作咗個訪問之後咧，咁啊有位車主咧就覺得我哋講嘅言論有啲問題，咁啊今日就專程請呢位車行車主老闆出嚟解下話。有請阿正哥。咁大家好啊，我叫做阿靜啊，咁樣我係代表車主想講翻回應翻少少説話啦。咁上次對呢個Uber 司機啦嗰個叫做咁樣你就同佢講咗一句説話就話車主係唔會理呢個司機嘅死活嘅。車主由頭到尾擔心一樣嘢嘅啫，牌價。你班司機死活係唔關我事嘅，我直接講呢句嘢啦。記住係我個人立場啫，唔關任何人事啊，係我個人角度睇啫。係咪？然之後咧，車主咧淨係識得加租，永遠都唔會減租，係類似咁嘅言論啦，係咪？直頭係。咁我想問下，點解你會咁樣覺得咧？咁嗱，講真一句咁，你而家嗱，你話市道之前疫情咁計啊，你疫情都會為大家知道共度時間減下租。喂，而家真係衰到仆街㗎啦喎！而家個市已經慘無人道㗎咯，全部夜間嗌晒救命，見到好多人又轉來又做食 Q 咯。咁但係你哋嘅租係冇減過㗎喎，所以咪有呢個咁嘅言論咯。但係你都揾3-4千蚊幾萬。咁我一個啫，你唔可以攞我嚟。即係唔可以一竹竿打死一船。唔得，你唔可以攞我嚟比嘅。咁嗱，其實我覺得咧租呢一方面咧又冇話減定唔減嘅。如果我覺得喺司機方面，如果司機識諗嘅話咧，其實加租過減租喎，你知唔知啊？點解咧？加租即係證明你有生意咯，減租即係證明冇生意。你都識講嗱，疫情嗰陣時係咪先要減租？咁你疫情嗰陣時揾幾多錢啊？減到好平啊！啲租係100-200蚊啫嘛，平到我唔做。嗱，好似嗰陣時咁樣，我嗌你幫我看車，你都唔幫我看車啦，我唔收你租啊！嗌你出去開工，你都唔願得出去開啦，係咪？點解咧？因為揾唔到食啊嘛。肯定啦。係咪？我等先，老大聽先。嗱，你我講呢樣嘢咪應驗咗？係咪應驗咗？唔係租係越貴越好，係咪？租係越平嘅，唔幫係好嘢。你咁樣，我哋旁邊嘅聽眾就睇唔明啦。嗱，我大家應該知道一個新手嘅群組，的士群組入邊有6-7-8個司機喺度。咁入邊有好多司機會同我講話，哇！而家真係變撚態㗎，大佬！而家呢啲收入越嚟越低。嗱，阿正哥，你頭先嘅意思，只不過喂，對於一小撮，即係我呢啲一小撮嘅人啦。其實你加幾多租唔關我事，影響唔到我，都係揾咁多錢嘅。咁講真，你唔話司機我而家加千幾百㗎嘛，你可能加20-30蚊嗰啲啫嘛，嗰啲可能應對你營運上嘅嘢啊。但係真係有好多司機而家係頂唔順啦。嗱，講真，好多除咗私人車司機之外。你基本上一晚租早間500幾，夜間400幾，差唔多500㗎啦。但係佢哋真係而家知唔知有啲啊？真係可能係一晚揾得幾百蚊。咁嗰啲你點咧？咁會唔會揾幾百蚊嗰啲都係個別嘅司機咧？又唔係個別啊，真係多㗎。其實好似你旗下啲司機咁咧，我都聽到有幾個都係咁樣嘅。嗱，其實咧，我覺得租金呢一方面嘅問題咧，係一個供求嘅問題。你越多司機出嚟租車，個租金係一定冇得平㗎啦，而且仲會有機會，好大機會會向上升添，因為供求問題啊嘛。尤其是依家小露寶咧，因為供不應求啊。尤其早更啊，夜間都還好嘅，夜間有陣時我哋都會晾下車，即係都唔多啊，可能一個禮拜晾1-2晚夜間咁樣啦。但係早更咧，即係好缺嘅情況下咧，好多司機都唔夠工開。有陣時啲替工，佢想聽日開工，可能我聽日都多4-5個早更冇工開。咁嘅情況下，啲租唔加已經算係咁啦，仲點會減咧？係咪？再加冇人租啦。都係供求問題嘅，我覺得。再加冇人租，譬如依家加多30蚊上去，冇人租啦，咁咪減翻租咯。聽到明？嗱，車行老闆講，冇人租就會減租啊！嗱，你班有本事係集體唔好租車。啲租點解今時今日可以去到咁貴？甚至乎依家200幾萬牌價啫，點解仲會貴過700幾萬牌價嘅時候嘅租啊？係咯。我想問你一個問題，知點解？我哋就唔識啊，想請教下你真係。就係因為最主要嘅原因就係通脹啦，因為加標啊，加幾多塊嘢，所有尤其是保險費用啊，其實我哋車嘅成本咧係上升緊嘅。保險即係唔計牌價啦，牌價係一個即係其實我哋又唔可以話輸打贏要啦，係咪？有陣時牌價升，咁人哋就賺咗錢，牌價跌，咁有啲負資產，大部分都負資產啦依家，咁佢哋輸咗錢，咁其實冇問題嘅，呢啲就我哋唔好講牌價，所以我哋先講一啲基本嘅叫做支出啦，基本支出啦，最大支出係乜嘢咧？就係保險啦。咁當年700幾萬牌價時候嘅保險，
3至4萬蚊全保到啦。咁今日200幾萬牌價嘅時候，保險係講緊係5、6萬蚊嘅全保，所以呢個保險係一個好大幅嘅上升。咁其次就係息口啦。當年可能700零萬牌價嘅時候，大約2厘息到啦，依家可能都挨住3、4厘息。咁變咗呢兩樣係主要嘅經營的士嘅成本嚟嘅，所以咧呢兩個成本上升，咁租金自然會上升。同埋好問心嗰句，我覺得咧係我自己10幾年前我都有揸的士嘅，我揸特加又有揸過，我啱跟你嗰時，早間又有揸過，夜間又有揸過。咁當時我揾嘅錢同依家嘅司機比咧，好老實嗰句係真係冇依家揾咁多嘅。咁所以其實司機嘅收入都上升咗嘅。所以其實依家嘅租金比700幾萬牌價嘅時候租金係高咗咧，其實我覺得係合理喎。梗係唔同啦！嗱，你攞10幾年前講老豆，喂，10幾年前跟佢嗰陣時應該係18蚊標啊！啊，唔係18蚊跟，22蚊應該係，有冇22蚊你試過？唔記得你廿零蚊標嗰時，應該就係22蚊啊！咁上下標嗰陣時，佢都要落場嘅，我好記得㗎，我跟咗10幾年啦。嗰時又係都係廿零蚊標啊！咁嗰時，但係嗰時冇得講喎。你哋嗰時個價錢又低，但係調翻轉講喎，嗰時係眯埋眼都有生意喎。講真㗎啦，因為你睇落冇做司機，你唔知。好似我上個禮拜六，我做咗4000幾蚊生意，個個話有冇咁誇張啊？我俾埋標睇佢睇啊！阿六你合眼見到，喂，你有時間有跟有強啊嘛！我但係同你講喺今年入邊，我做過2次4000蚊啫。以前眯埋眼都做到啊！啲人以為我做特更啊，其實唔係，因為而家夜間好明顯地係好明顯地啊，係靜得真係好恐怖。咁其實好多司機都會講真嘅，就算你旗下司機同我傾過偈，不如你同阿正哥講下咧，有冇租減？我減租唔加你租執撚到啦，減租你唔好傻啦。咁其實又調翻轉講，好似啲司機話喂，咁呢架車溶爛爛咁，你又係收好多租，靚靚仔仔又收咁多租，係咪真係冇下調空間呢個？呢啲有人司機想知嘅啦。下調空間就溶爛爛同埋靚唔靚仔嘅車咧，其實就我認為啊盡量都俾翻司機去跟翻好架車啦。即係我哋就做打理又好，做車主又好，就應該理論上咧就唔會話去慳呢啲維修費嘅。我最怕你唔整嘅啫，你唔會慳，即係我最怕你唔整嘅啫。你肯整執靚仔嘅車咧，我反而就唔怕使呢啲錢嘅。溶溶爛爛呢個問題咧，就要靠司機自己本身同埋車房去。但係因為而家證間唔多咧，所以冇人肯去整咯。我都覺得係一個問題嚟嘅。因為始終係證間做好多證間，個個都提供，邊個肯去出啊？都係一個問題嘅。係啊。咁所以呢個問題我諗都係交翻俾有陣時啲替工啊、證間或者車房去處理啦。或者有陣時你個早更見到架車太過殘啦，搞唔掂唔開啦，擺低喺車房咁樣就嗰日唔收你租，整好架車先可以開工，咁都 OK 嘅。呢個問題就我哋唔討論啦。第二我想回應翻埋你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車主就唔會理司機嘅死活，司機揾唔到食就唔關車主事嘅。其實我覺得你嘅觀點咧係大錯特錯。點解大錯特錯咧？我哋呢一行好窄嘅啫。我哋司機你哋係揾幾多錢？即係你哋直接去車客就係最前線啦。然之後打理人、車行、車主、車房係啦。咁呢五個 parties 咧，其實都係大家環環相扣扣住嘅。你司機揾唔到錢咧，好自然地，我咪唔租車咯，係咪？咁車主就收唔到租啦。咁車主收唔到租啦，然之後銀行又可能會供唔到會俾銀行喎。銀行供唔到會又點樣？咁啊收車啦，咁樣就負資產銀主盤。然之後車房嗰方面，你司機揾唔到錢，自然唔會去整車啦，係咪？我連租都未夠，你唔嗌我整車啊唔通？係嘛？你嘅心態就係咁樣啦。咁車房又揾唔到食嘅喎，所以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圈子入邊，最重要就係司機要揾到錢。係啦，呢個重點啊！司機揾唔到錢，司機就係我哋唯一或者最重要其中一 part 嘅收入來源。我哋呢個行業，司機如果揾唔到錢咧，司機後邊嘅嘢什麼都不是。正哥，我想問下你啦，通常你哋做車行老闆啦。咁應該都有同其他車行老闆都有傾偈嗰啲嘅，即係你哋都會可能開會食下飯咁樣，咁個可能性，你啲老闆會開會傾下偈。喂，其實而家夜間嘅司機真係難揾食。嗱，真係唔好攞我嚟比，我係比較好彩，我唔係勁啊。嗱，首先我係好彩嘅一個啊。咁
咁但係據我所知，真係好多夜間司機真係好難揾食嘅。但係係咪真係話去到冇下調嘅空間咧？我唔知你個營運成本有幾高啊！講真，我又未做過老細，未做過呢啲。唔好話加價更加冇可能，加價肯定好多人嘅事話我話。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完全冇下調空間？好多觀眾都會有興趣知啦，即係睇得我都係揸的士咁滯㗎啦。同埋另外一樣嘢，正我係想問下你，其實原來好多觀眾咧都唔知點樣防範一啲車行啊。你夠唔夠膽透露啲古惑嘢聽下？有啲人會俾人按金啊啲嘅。即係俾按金唔退俾你。係啊，點樣可以防範啲仆街嘢咧？因為嗱，我先回應咗你租金有冇下調空間呢一個問題先啦。首先咧，其實租金又唔係話定死一個水平嘅，當然佢有上升嘅空間，亦都有下調空間。咁我講嘢我都唔想太官腔啦。咁有陣時其實最主要就係一個供求嘅問題，但係亦都有陣時咧，未必係因為供求問題。嗱，依家大家都知道，依家的士牌跌得咁犀利，係咪？喺高位700幾萬跌落，依家200幾萬，整跌咗500萬。咁有啲車行係撇除咗供求問題，都唔會去減租嘅。當100幾200車佢都唔會減租嘅。點解咧？係咯，點解咧？點解？我就同你講，即係你話有冇開會，我哋當然都有去討論。即係其實加租減租，我哋又唔係一個人話事嘅。我哋就係一個圈子，成班車行，尤其是啲比較大少少大少少車行啦。咁通常佢哋大家有個共識，同意咗，我哋就行，加租又好，減租又好。咁牌價啱啱我都提及過，牌價依家跌咗咁多。咁如果某車行佢帶頭，減租撳掣減租，減100蚊啦，每一間。好啦，咁減咗100蚊落嚟，嗰個租金。車主收到租金，好自然亦都會每一日少咗100蚊。咁佢哋嗰個投資回報率就會相對去又會降低。咁喺咁嘅情況下，變咗其他車主或者司機做自己去成為車主或者投資的士嘅意欲又會大大下降，個牌價亦都會因此再去向下調。所以有啲車行即係當然唔係我哋啦，我哋就比較健康啲嘅嗰個營運狀況。你見我哋都比較少浪車嘅，有啲車行寧願租一個爛地喺錦田啊，或者大東北、大西北嘅地方擺100幾200車喺度，佢都唔寧願浪起架車，佢都唔會去減租嘅，就係咁嘅原因。不過而家先明喎，真係講真，你唔好真係明。咁你一講我先知喎。如果佢哋一帶頭減租，即係打個比喻啊，譬如我俾一間車主25000，如果嗰間車行即係25000係一個非常之好、非常之優厚嘅條件。嚟到去叫啲車主去買車去投資啦，係咪？因為講真，你依家200零萬嘢可以收到25000蚊嘅租，係我諗未有一個實物嘅投資產品係可以做到嘅。如果你樓嘅話，咁樣更加誇張添。樓我諗你收25000蚊租咧，係要1000萬嘅樓啊，1000萬樓係差唔多。咁呢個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啦，又未必一定係供求問題嘅。咁有陣時有啲大車行唔想個牌價向下跌，因為個牌價跌一格，可能仲多過佢呢一紮車收嘅租，因為佢浪得起嘅車其實都係可能係啲5座位啊、舊4座啊，混能車冇可能浪啊，因為依家混能車依家都好學士，我回應咁呢個問題。呢個真係講真，呢個答案真係我第一次聽，我本人就會覺得呢個答案真係都解釋晒啲嘢嘅。我唔知大家觀眾覺得點啊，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啊。咁阿正哥最尾我想你教一教，因為好多你都知我開個課堂啦。咁好多司機都要問翻我，喂，我俾車行啊點樣？其實今次我直頭揾阿正哥同大家講清楚一樣嘢，要防範車行嘅蠱惑嘢。正哥教啲觀眾2三樣嘢。我哋車行基本上有個門口咧，都唔使話太驚嘅。要驚嘅位就係有啲冇鋪嗰啲係嘛？冇鋪啊！企街打嘅人，如果佢信譽麻麻地啊，或者啱啱出嚟做冇耐啊咁樣，最好有朋友介紹咯。如果冇朋友介紹嘅話，咁其實佢鋪又冇，你同佢租車你又唔會知道佢個地址住喺邊度嘅，咁就相對風險會高啲嘅。你同呢一類型嘅打理人去租車嘅話，第二就係我啱啱咪講過，有啲車行即係有間鋪喺度相對穩陣嘅，但係都係相對啫。
有啲車行都賴過嘢㗎啦，有某一間九龍灣嘅車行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叫做而家以前叫做咁啲 X 車行咧就都上晒新聞㗎啦，就疫情嗰陣時嗰個詐騙又成啊，咁嗰啲伙計都好多因為咁樣。喂，吞晒按金係嘛？按金就少吞按金係基本嘢啦，更加誇張嘅就係當年都有啲苦主過到嚟揾我，就話阿正哥呢個咁樣嘅老細，呢間九龍灣車行老細，佢食咗唔肯俾架車我想收翻架車都唔得，要我唔知找10幾萬俾佢先至可以俾翻架車我。我問點解你要找10幾萬俾佢先俾翻架車你啊？咁原來咧當時疫情嗰陣時咧，佢唔交租俾車主之餘，仲要車主去支付一個按時每小時計嘅管理費。每小時計管理費咧，我印象中依稀記得係200蚊一個鐘。咁同埋啲一集維修費咧都係好誇張嘅。咁我哋自己都做車房啦，我哋一睇就知道呢個維修費合唔合理啦，係咪？咁佢懟張維修單俾我，我望一望，其實啲車房我都全部識嘅，因為呢個圈子好細。基本上我打個電話已經問到，呢張單合唔合理，係咪即係你開嘅？即係呢啲古惑嘅車行啦，用個形式就係話，A 車房開張單俾我100蚊收我，然之後我收條客收300蚊，我用我自己車行個名義開出嚟收個客收300蚊，咁就其實唔關 A 呢間車房事嘅 ，A 人哋真係收咁多錢嘅啫。咁變咗咧 ，C 呢個客以為 A 呢間車行咧就真係收咁貴，但係其實係因為 B 從中收咗200蚊，即係開大咗200蚊，就咁嘅意思啫。咁呢間車行就已經唔再事啦，叫做乜乜咁樣啦，係啊，咁我唔報道人哋個名出嚟啦，因為人哋始終就呢間嘢叫乜乜，我係啦，即係始終人哋都係好辛苦先至振作起嚟，好辛苦先得到咁多人㗎，即係喺我哋行內已經佢個名係臭晒㗎啦，即係譬如我去同人哋交收，譬如我同本安阿周國強咁樣交收咁計啦，強哥啊，我哋即係譬如交收一架車，交收2架車啦，一個月，譬如500萬咁樣，我哋口數嘅啫，即係 send 個 WhatsApp，邊日交收幾多訂 ，WhatsApp 作實，咁樣就20萬訂係20萬訂，尾數就400-500萬咁樣，全部我哋口數嘅。咁呢間車行咧，因為個名臭咗咧，我哋行家都唔係太信佢。我哋通常都係要用本票交收同佢，我對客都唔會用本票交收，我對呢個行家都要用本票交收。咁佢非常大啦，誠信係啊，即係去到咁嘅情況下，佢依然都仲生存到，即係其實佢都有佢嘅本事嘅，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佢都幾犀利。可能呢條片出咗之後，佢冇生存唔到都唔奇嘅。係啊，因為可能好多司機都唔知佢真正嗰一面。係不過放心，我哋冇講你間嘢咩名啊，淨係咩？係啦，就係咁啦。因為類似嘅車行唔會多啦，係嘛？嗱，講真，我應該車行其實講真，人哋有鋪頭喺度，正行生意又唔係撈偏，咁正常都唔會呃你按金嘅。係冇鋪嗰啲啊，真係雜啲啊！我都教過啲司機又係冇鋪嗰啲就最好佢一係就喺嗰度做咗好多年。大家都有得走㗎，記得有個人啊喺樂富你都識嗰個啊。係啊，都走過。乜嘢立晒按金走百幾萬都走晒。我都俾人走過添，係啊，咁冇辦法，即係我都有俾打人走個數，咁冇辦法啊！呢啲當係風險咯，就 keep 好按金單咯，同埋大家啲即係對話記錄啊，就盡量保留翻。即係譬如你換手機啊，都盡量轉資料轉翻過去咯。大家有翻啲對話記錄啊，有翻 keep 翻張按金數據啦，咁樣其實就 OK 嘅，我覺得。OK 啦，我哋多謝阿正哥今日接落嚟訪問先。咁大家如果覺得觀眾咧有啲咩特別問題，甚至乎你質疑而家阿正哥講嘅嘢啊，或者有什麼咩問題想再問佢啊，大家喺個留言區度留言俾我哋，我哋會盡快覆返。多謝大家收睇，多謝晒，拜拜。